會咁㗎？點解個死八婆俾我啲咩 Jarvis 吸啊？咪氧氣咯？係氧氣 Jarvis 就會死啦！係你害死佢嘅！喂，走！你唔好阻住我啊！係佢殺死 Jarvis 㗎，係佢啊 ！Jarvis 冇人啊！你走開啊！係佢啊！你好，我哋係新界東重案組警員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頭先喺閉氣挑戰直播期間，你哋導演魏家人懷疑吸入危險氣體暴斃，我哋上嚟搜證。Jarvis 死咗？點解會咁樣㗎？你冷靜啲先，點樣稱呼你？我叫做袁潔清，我係呢度嘅清潔工。清姐，可唔可以帶我哋去魏家人工作嘅地方？佢間房喺嗰度，不過佢出咗去啊，佢鎖咗道門，即係要等佢翻嚟。佢點解會死咗㗎？清姐，你會唔會有後備匙咧？我諗係應該係佢自己帶住嗰條㗎咋。阿昌，你試下 call 下啲伙計，睇下佢魏家人身上會有條鎖匙喺度。你話你哋整臭屁彈啊嘛？但係我哋嘅法證人員喺死者魏家人吸過嗰支氣樽裡面驗出高達1000個 ppm 嘅硫化氫，呢個濃度一吸足以致命。低濃度嘅硫化氫咧會發出雞蛋嘅惡臭味，所以先會叫做臭屁彈。吸多咗頂多都係輕微唔舒服嘅啫，不過高濃度就唔同啦，會變到無色無味，唔小心吸入會昏迷。甚至乎會冇命。我唔知道濃度高會咁嘅喎，我就係跟住阿湯俾我嗰條 formula 去到整臭屁蛋，我肯定啲份量係啱㗎。我哋真係淨係諗住整蠱 Jarvis 㗎咋。大師小姐，有幾個問題想問你。喺死者魏家人出事之前，你將一支藍色氣樽遞俾佢，佢吸咗支藍色氣樽之後就冇咗知覺。你仲知道啲咩咧？阿 Sir， 其實係 Jarvis 叫我喺佢背囊度攞佢準備好嗰支氣俾佢㗎。即係話魏家人一早準備咗支氧氣俾自己。唔怪之曾俊傑佢強調淨係整咗20支臭屁彈，但我哋尋日喺現場咧揾到21支嘅，冇理由魏家人會叫你攞支氣去殺翻佢自己㗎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咁㗎。咁點解佢要叫你去喺個背囊度攞支氣俾佢？佢同我講話 Tom 同阿 Paul 好反骨。嗰兩個打靶仔諗住喺直播嗰陣用臭屁彈嚟整蠱我，但係我會自己預備一支真正嘅氧氣，吸完之後我就會扮死，肯定嚇到佢兩個飆了。我咪聽佢講喺佢背囊拎咗支氣出嚟，就一直拎住喺手度，因為驚會搞亂啊嘛。直至到直播嗰陣時先拎俾 Jarvis 咯。即係好明顯，兇手知道魏家人一早準備咗支氧氣俾自己，跟住揾機會將支氧氣換咗做高濃度硫化氫。大小姐，你要清楚明白，而家知道死者成件事嘅咧，只有你一個。我淨係喺佢背囊拎咗支氣㗎咋，其他嘢我咩都唔知㗎。你哋唔信，你可以睇下我同 Jarvis 嘅對話。我啱啱買咗啦，不過要翻 office 擺低，搞掂過嚟揾你。搞掂啦，依家過嚟。唔該。記得佢嚟到餐廳嘅時候係大約12:3左右。當其時佢冇拎背囊㗎。直至到去泳池之前，你仲做過啲咩咧？我哋食晏食到2點，然之後就一齊翻咗網台咯。佢攞咗支藍色樽擺咗入背囊度，之後我哋就出發去泳池啦。魏家人11點半出去買咗樽氣，之後翻網台放低。12點到咧就同大律師出去食晏。即係12點到2點期間，魏家人咧就將自己支氣擺咗喺自己間房入邊，直到2點鐘佢先至翻去拎翻支氣同埋個背囊。大律師話魏家人最後尾咧喺個櫃度攞走支氣嘅，
不過嗰日我哋喺倪家人間房搜證嘅時候，我喺個公仔後面發現咗另一個藍色包裝氣樽。呢兩個藍色包裝氣樽一模一樣嘅。法證翻嚟嘅報告話，死者吸入嗰支咧就係高濃度硫化氫。至於我哋喺公仔後面揾到嗰支咧就係純氧，另外嗰20支就係普通濃度硫化氫。個兇手將支高濃度嘅硫化氫同支氧氣對調。由12點至2點呢段時間就係兇手唯一有機會可以換樽嘅時間。即刻叫晒呢段時間喺網台出現過嘅人翻嚟問話。我查過網台職員 PA Peter、IT Modem， 案發當日咧，佢哋係出發去游泳池預備先嘅。咁至於其他網台員工咧，就下晝2點先出發去游泳池。藍心玲小姐，請問案發當日正午12點至2點期間，你喺邊度做緊啲咩？嗰段時間我同阿婆做緊直播，由12點去到下晝1點50分。你哋直播嗰個位同倪家人間房咁近，咁即係話12點至1點50分期間，任何人入過倪家人間房，你哋係見到嘅？應該就係，不過我記得冇人出入過。如果佢係講真嘅話，可以出入倪家人間房換氣嘅時間就淨係得1點50分至2點呢10分鐘。頭先做得好好喎，多謝。咁交俾你啦。咁我執好直播室入面啲垃圾，就攞袋垃圾去後樓梯度抌。抌完垃圾，我就入咗廁所補妝。咁抌完垃圾之後，即刻去廁所啊，定去咗第度先啊？因為我個袋入面有啲化妝品，所以我係直接入廁所。喺廁所裏面有冇聽到出面有咩怪聲？聽唔到。咁補完妝之後咧，去咗邊度？我見口渴，就去咗茶水間斟水飲。冇幾耐 Jarvis、阿 Tom 同清姐就喺後樓梯入嚟。就係2點㗎咯喎，仲唔俾落泳池？搞掂晒㗎啦，準備出發。你落去 set 好晒啲嘢先，我晏啲過嚟。我就即刻夾手夾腳同佢哋執齊啲嘢，出發去泳池。你話你同 Wendy 做完直播之後，就即刻去開視像會議，咁你哋係咪即刻走去會議室度啊？我執埋啲手尾，就自己去咗會議室度開個 video call。係啦，鄭生，個 video call 都算順利。我同個客傾下，突然間聽到有打爛嘢聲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內容大致上係咁多啦，有咩需要更改嘅，你再揾我啊。拜拜。我行出去見到成地碎片，跟住阿 Tom 都出埋嚟。邊個打爛？唔知喎，頭先我喺物資房 check 緊隻幣挑戰嗰啲嘢。咁你 check 咗啲原帶未？未喎。喂，我去個廁所先，你幫我 check。哦。啊，清姐啊，打爛嘢啊，麻煩掃掃佢啊。咁你喺物資房嗰度 check 咗幾耐啊？出翻嚟嗰陣時見到啲咩？因為啲原帶唔係好多，咁我好快就 check 完啦。出到嚟嘅時候咧，我見到 Jarvis 啦、阿 Tom 同埋清姐咧喺後樓梯出嚟，跟住仲見到 Wendy 喺茶水間出嚟。於是我同阿 Tom 就執齊嘢就去咗泳池。曾俊傑喺案發當日下晝1點50分至2點，你喺網台做緊啲咩？嗰日因為阿 Paul 同 Wendy 都忙緊直播，我就自己一個喺物資房嗰度 check 緊啲道具。邊個打爛？唔知喎，頭先我喺物資房 check 緊隻幣挑戰嗰啲嘢。咁你 check 咗啲原帶未？未喎。喂，我去個廁所先，你幫我 check。咁去完廁所之後咧，仲做過啲咩啊？我去完廁所出翻嚟。喂，Sandra，啲水邊未執啊？我幫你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跟住我就幫手一齊掃，然之後就去咗後樓梯嗰度一齊抌。呢個時候咁啱 Jarvis 就翻嚟，我哋3個一齊翻入 office。喂 Tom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好得閒咩？入翻去啦。Wendy 就喺茶水間嗰度出翻嚟，跟住 Jarvis 就吹雞叫我哋快啲去泳池，我同阿 Paul Wendy 就嗱嗱臨出發咯。袁潔清，案發當日1點50分，你係喺茶水間？係啊，我喺度煲緊紅豆沙。我煲好煲紅豆沙，行出去就見到打爛嘢啊！咁啱阿 Tom 喺廁所出嚟。哎呀，做咩成地碎片啊？喂 Sandra，啲水邊未執啊？我幫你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打爛嘢好大聲喎，照計你應該聽到嘅喎。哦，我個女送咗個藍牙耳機俾我，咁我試下用嚟聽歌，咁我聽唔到其他聲。
咁跟住點？咁阿 Tom 就同我一齊將嗰啲碎片抌咗去後樓梯。呢個時候咧，阿 Jarvis 就翻到嚟啊！我哋3個一齊入翻網台。阿 Wendy 喺茶水間出嚟，阿 Paul 又喺物資房攞咗啲道具出嚟咁。你落去 set 好晒啲嘢先，我晏啲過嚟。嗱，根據佢哋4個人嘅口供咧，當日1點50分，網台嘅情況就係咁啦。仲有一個人，戴日斯。我同 Jarvis 食完晏之後，佢就車咗我翻網台。佢話想喺停車場度食支煙，咁我又有少少肚痛，咪上咗去用洗手間先咯。洗手間除咗你，仲有其他人？我入去嗰陣時冇，但係後來我喺廁格度聽到先後2下開閂門聲，應該係有1個人出入過。咁你記唔記得呢2下閂門聲中間隔咗幾耐度咧？咁我又唔肯定喎。我出咗廁格之後就已經冇人啦。除咗呢2下閂門聲，仲聽唔聽到其他聲？咁就冇。咁之後咧？之後嘅就好似我之前所講，阿 Jarvis 喺個櫃桶攞咗支藍色氣出嚟，擺咗入背囊，然之後孭住背囊鎖門，我哋就出發去泳池啦。佢哋個個口供互相吻合，冇矛盾，但喺時間上面有盲點。盲點？戴日斯喺廁所就聽到2下開門聲，咁1下就係 Wendy 入去，1下 Wendy 出嚟啦。但係 Wendy 離開之後，係咪即刻去咗茶水間呢？冇人知。紅紙筒雖然有 Wendy 證實佢入過會議室，亦都喺走廊遇過曾俊傑，但係曾俊傑究竟喺物資房 check 完打出咗幾耐呢？都冇人證實到喎。嗱，佢哋每個人咧都有段時間係冇不在場證據嘅。曾俊傑撞到紅子朗之後喺男廁逗留咗幾耐咧？仲有袁潔清喎。雖然我哋上去搜證嗰陣時咧，茶水間的而且確係有煲糖水嘅，咁但係呢段時間有幾長咧，冇人可以確定喎。佢哋當中有人講大話，就用呢個時間上面嘅盲點入咗危家人間房換毒氣。